問下，即係嗰啲好簡單嘅。你個屋頂係磚頂定係吸落去？跟住吸翻落去就跟住雙螺絲幾個做翻消防水咁咯。就係啦，跟住先嚟塵翻上去就係。我想買嗰啲低過幾多度咧？唔係你知而家嗰啲係低過幾度都唔轉嘅，因為佢靠熱空氣上升令到佢轉啫嘛。同埋再加我見啲人話係舊咗會嘈咯，即係而家我哋都係冇聲嘅唔係好似係有時喺商場咧，我咧見到一啲 extra large 嘅廣告，即係好巨型，嗰啲好似勁過賓利咁樣，即係有分 size，大啲我估係抽得勁，但係聽講話你如果我裝完之後係真係唔熱咯，即係你係唔使開冷氣都接受得到。有針出。喂，轉身一射過2分鐘都。去走佢。我哋搭翻大腿，個個都睇過。4分啊！喂，呢個禮拜要邊個練波啊？打波呀！呢個禮拜咧，太陽個咩波啊？射其他窿，射咗。Patrick 個 friend 嘅嗰度13個嘅通過。Curry 嘅 logo 啊，佢李寧即係李寧嘅 logo 改咗上面自己嘅新 logo。出咗未啊？未知啊，我覺得晨早傾㗎。即係咁平嘅，佢短色短碼，即係仲有對45係白色嘅。膚色我有㗎。但係你成日點翻出嚟㗎？所以我哋搞到我好緊張。係咯。呢度幾？香港買六幾咁平？
我
入波嗰刻就打波啊，彈波係啊。扭兩扭。
硬咗啦個波。做咩你唔住好過啊？有話師會射遠，阿師會射遠。係啊，佢冇人要射。喂嚟啦喂！黑色有。係啊，可能白色嚟㗎喂，白色啊！係啊，呢份係白色嗎？喂，打下波喂！好波！唔係嗰個 Lucky 嘅好似，100幾%啊，穿2萬，但係仲平，佢肯跑又話，幾邊個可以做？
我中意嘅對唔住，係你開講嘅，係飛嘅，太慢啦。差兩條。一對對自己先選打，我哋打難。sorry。我覺得咁有機會打。騎士冇嘢睇喎。唔係喎，而家東東同阿白先女傾偈。係啊，話你諗下揾得白先女，白先女中意同白哥打。係啊，呢啲唔敢走啫嘛。唔係説話，都唔有啲乜嘅，我先唔放嘢，我都唔。我覺得咧馬刺嗰個飛攻又係。太慢啦！我成日驚，有啲時候有啲時候天氣好我入去，入啊好！有步啊！哎呀，放高啲嘛！我20秒。哦，呢球拉翻10，14。太快啦！10秒。
完就少一塊。
我住出去食啲山區嘅小朋友，佢留咗地之後，留咗地之後，我唔知佢哋嘅嗰啲動物嘅人有冇啊？呢啲動物嘅人，我真係睇到喎。你唔好話你想知道啲咩有嘅有啊？我喺後邊啫，要老嘅又有。做下戲啦，係咯。啱唔啱你？玩得咁早嚟。
分啊，就喺嗰個3分。我以為你練到即係4分，呢個星期咁樣。啊，唔係你講成個星期，一課唔係成個星期去到唔係，一課長課一課長課30。咩料啊？我讚你啊！你跑全馬啊，頂你！其實好多都跑全馬，你冇人識？公司有嘅，但公司一個已經係去到。佢係基本上可以燒嘢。公司一個咧，佢話去到嗰六個馬拉松咧，嗰啲人係要去自動入去㗎啦，已經唔需要過入，即係需要做咁樣就揾車嚟㗎。好大年紀㗎啦，個樣係有大年紀嘅，係啊。鬼嚟有啊，冇蝦㗎叫。但佢哋呢位係咁多年都係咁跑嘅，可能就加咗光暗位啊，應該係全部都係一隻色，即係啲皮咧應該係一隻色，即係唔應該有反光位。
咁你交俾佢，唔係佢做唔到，因為佢照採編嘅咋，即係好似編出嚟。但問題佢編出嚟都要得，因為有光位，即係真係啦，係嘛？但係你而家呢啲唔係呢啲係乜嘢？你而家唔係啊，殺機啊！好啦。因為我諗住交㗎啦，阿大佬話有阿大佬臨走嗰陣時，我臨交嗰陣時就講喂，佢呢個啲雲唔好喎。啲雲好似好啲小雲，嗰啲公仔卡通得滯。哦，呢個又係我一講完之後又佢又話誒唔係喎，都係有分，即係要翻之前咁喎。嗰個我係求其用高手，我冇時間啊嘛。係啊，打羽球好核突啊，跟住就所以打羽球。係咩？我見球你不靈骨雙雙都。係啊，我老婆啊，出物球，即係着上去咧，自己成件披狗變嚟一時咁啊。我覺得似嘅就，咪飛歐咯，所以咪飛過嚟嘅。唔知啊，佢仲要起腳，我諗2-3個禮拜啦。唔係頭嗰1-2個禮拜着翻同色衫就 OK 啦。頭1-2個禮拜着同色衫。即係咧，佢就係。係，翻返係冇講啦，因為晏啲係咪？即係而家後邊又有，所有人工嚟，今日而家唔暫時嚟講。
咗佢，反正你可以換個陣。通常唔係分分鐘都係嗰架船。通常嚟打街場係啊，啱啱呢個係。嗰兩個啦，8號開波。四啊！十幾個錯先啱，佢日子錯嘅佢哋，都係2個禮拜工資啊，即係冇2個禮拜工資啊，得11日、13日咋。我唔好再炒傷其他隊友就得㗎啦。唔好記得你落得咯，我想講咧。